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Steve 開箱啊！咁好耐冇見啊，同各位咁就對上一段片都差唔多係2-3個月之前啊，咁就係數碼暴龍機嗰段片啦。咁見到個反應都有唔少朋友睇過嘅，都有朋友 like 咗啊，有人訂閱咗我，咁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先。咁好啦，今次翻到嚟開咩箱呢？事隔幾個月之後，咁就開呢一部富士嘅即棄相機。係啦，咁其實本身對即棄相機認識就冇乜大認識嘅，咁其實真係細個可能玩啲電子入電芯嘅菲林相機啦，咁呢即棄相機我真係第一次買，第一次試，咁見呢部係限量版啦，同埋佢送呢個 case 咧，全球都會開俾大家一齊睇睇嘅，見幾得意，同埋幾有懷舊嘅味道、復古嘅味道，咁就買咗啦。咁喺邊度買呢？就其實係香港旺角嘅一啲樓上鋪啦。咁如果詳情大家想知嘅，咁我都會俾翻個地址大家，係啦。咁等大家睇會唔會上嗰度買啦？係啦。咁事不宜遲，開箱先。開箱之前影一影個箱俾大家睇下啦。係啦。咁咪介紹翻咯。係啦，咁開咗出嚟就係有個鎖匙扣啦，有個 case 啦，同埋有兩部嘅即棄相機嘅，係啦，幾得意，好有文青 feel 啊！我自己覺得。咁其實大概呢部機就100-200蚊嘅，咁佢二本嘅意思即係佢入邊有兩部嘅即棄相機，咁每部咧大概可以影到27張相啦，係啦，27張相啦。OK， 好，喂，事不宜遲，開箱先。長氣啊！我比較唔好意思啊。好啦，開啦。OK，咁個盒都係放埋邊先啦。好啦，見到個盒，哇！其實好得意嘅張卡紙咧，攝住咗喺入邊，係啦，呢個 case 幾得意啊！哇！真係個相機喎。OK， 呢個 case 其實好質地係好似我哋平時手機嗰啲 case 咁樣嘅，係啦。OK， 鎖匙扣啦，好特別啦，係啦，綠色。好，跟住就相機。嗱，咁其實入邊就冇其他嘢㗎啦，係咯。兩部相機，兩部即棄相機，一個 case，一個鎖匙扣，咁就其實呢度大概就200蚊左右啦，200蚊左右啦。其實我接受嘅呢個價錢，因為見呢個 case 係幾靚，咁我又費事行多幾間，又費事揾啊，咁就買咗啦。咁呢，其實佢每部即棄相機呢都有個日期㗎，我見佢，咁就zoom近啲先，咁就係嗱呢部就2019年9月啦。咁因為其實可能佢入邊嘅菲林咧都有個曝光率，你開咗之後或者係咯點佢就會可能唔會曝光咗，就會令到個質素冇咁好，或者影出嚟就冇咗咯張相，係啦。以我所知就咁，因為其實我本身都冇太大認識嘅，咁如果或者大家對即係相機或者對相機好清楚嘅，都可以同我講講啊，我哋大家可以 share 下、分享下，係啦，教下我都得。係啦，因為純粹我覺得係我本身都幾中意影相，但我就唔係話好專業啊啲人咯。咁影相係做翻留念嘅，咁就嚟料啊，開出嚟望望先。係咯，如果中意影相啊或者中意攝影嘅朋友咧，其實我覺得呢部機真係唔可以錯。同埋佢送個 case 咧，有啲懷舊嘅味道，好值得收藏。咁部機就係咁樣啦。咁就咁樣啦，幾得意啊！有啲似玩具咯，不過唔錯唔錯。係啦，要研究下先。佢有好多掣嘅，教你點樣用咯。嗱，有唔同嘅場合啦，呢度應該係介紹點樣去調校翻部機啦。咁就影相
OK，咁係啦，為咗呢部機咧，其實都要犧牲下開一開影張相嘅，我會哇黐咗啲塵落去添。好啦，咁樣啦，哇好得意喎，幾得意喎，真係係咁裝咗佢好 fit 嘅，成個感覺唔錯。係啦，我試下玩下部機先。咦？拍咗上去之後，佢有啲聲，係咪即係代表？哦，佢本身入邊應該有電池㗎啦，入邊應該有電池嘅。咁而家應該係開咗部機啦，咁就可以影相。我試下 off 先，係啦 off 咗嘅冇。OK，嗱咁或者我試下影少少嘢啊，影少少嘢啦。攞比卡超入嚟，係啦，試下影一張先。好。咦？冇反應嘅？點解會咁嘅？係咪要自己擰㗎？太大鑊啦！唔知點樣玩添。因為咧，佢見到佢頂呢度咧有個 number，應該係27張。咁影完一張，佢應該會跳嘅。以我所知，係啦，我試下大力啲撳落去先，冇反應喎，點解咁嘅？off 咗佢先。係咯，試唔到添，唔緊要。好，咁咧，我陣間都會試一試嘅。咁我睇下會唔會後補翻一段片係我研究到佢點樣玩啦。係啦，唔好意思先嚇，咁多位試多次，唔得嘅。好啦，咁咧大家咧，如果對呢部機有興趣咧，都可以出去買。其實咧我自己諗啦，就即係相機咧，佢就係可能有陣時你去到外國旅行，即係以前啊，去到外國旅行已經冇咁啱冇相機嘅身，或者咁啱菲林冇晒啦，冇電啦，或者跌壞咗啦，咁呢啲相機就可以幫到你去拍低你嘅想影嘅嘢啦，留翻個回憶咯。咁咧，我問咗店鋪嗰啲靚仔哥哥啦，咁佢就同我講，呢部機咧影完之後咧，成部去啲曬相鋪，成部機俾佢就得㗎啦。咁佢就係曬相鋪，佢哋應該會知道點樣去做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幫你曬咗啲相出嚟嘅。好啦，唔好意思先大家，咁我轉頭都會研究下部機嘅啦，會做下功課。係啦，唔好意思先，咁呢段片介紹喺呢度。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繼續留意我嘅 channel 啦，或者對我有咩意見，或者想我開啲咩箱都可以留言俾我，記得訂閱我啊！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